嗱，尊敬嘅羅智英師傅、各位理事、各位武林界嘅朋友、各位嘉賓，大家好啊！嗱，今日咧好歡迎大家嚟到我哋蓬瀛仙館出席由我哋道場活動部舉辦嘅道教文化講座嘅。嗱，今次亦都好榮幸能夠邀請到阿羅智英師傅作為我哋嘅主講嘉賓嘅。佢嘅講題就係秘傳武當太極拳嘅簡介嘅。嗱，咁一陣咧就羅師傅會同大家講點樣秘傳法。咁喺呢度咧，我亦都認識阿羅師傅有成10幾20年啦，記得。即係我每次啊想話聽佢講座咧，佢每次都喺呢個中央圖書館度講嘅，呢個喺夜晚嘅。咁每次我想即係出席去聽咧，但係都冇時間出席，所以今次特登邀請阿羅師傅上嚟我哋個講道堂，為大家講解呢個秘傳嘅武當太極拳㗎。咁當然啦，就呢啲係我哋嘅福氣會榮幸嚟嘅。嗱，呢度我代表蓬瀛仙館各位理事同仁，向羅師傅同埋各位嘉賓嘅蒞臨致以熱烈嘅歡迎，衷心嘅感謝。但其實好多個面好到好生面嘅，所以我要俾啲時間我講講我哋蓬瀛仙館。嗱，蓬瀛仙館喺1929年成立嘅，係一間全真龍門派嘅道館之一。不但係一間嘅道館，亦都係一個慈善團體嘅。喺1977年攞咗香港稅務局第88條嘅免交利得稅條例嘅慈善道館之一嘅。我哋所有收入都係用於社會福利、醫療、運動同埋教育方面嘅。我哋本着運道立德、濟世渡人嘅宗旨，服務大眾。嗱，我哋喺區內即係北區咧，除咗弘揚啲道教信仰之外咧，喺教育方面我哋有興辦啲幼稚園；喺社會服務方面我哋有長者鄰舍中心；喺醫療方面我哋有慈善中醫診所嘅。咁喺文化方面咧，我哋都有創立呢個道樂團、道教文化中心、道教文化資料庫網站嘅，道東天地嘅頻道嘅，亦都不定期嘅就舉辦呢個道教文化講座嘅。咁當然我哋都有設辦呢個氣功班、太極班、修真班、書法班、國學班等等嘅，務求咧就將我哋嘅道法自然啊、清淨無為啊、性命雙修義理咧介紹俾大家嘅，令到大家喺修身處世方面咁咪有所得着。好啦，就喺呢度咧，就我哋最後咧就唔想再講太多嘢啦，就用啲熱烈掌聲歡迎阿羅師傅。俾羅師傅上台。你係咪？多謝蓬瀛仙館，多謝眾理事同埋武林界嘅朋友，對太極有興趣嘅朋友，今日嚟出席我呢個講座。咁喺我哋個講座開始之前咧，我想問下，有邊位未見過我㗎？舉手。超過一半喎。好。因為見過我嘅咧，就好大可能已經聽我喺道聯會咧介紹過我哋太極拳㗎啦。不過咧，今次嚟都唔會令你失望嘅。喺道聯會，如果你用身功太極嘅話，我只係大概用20分鐘介紹啫。咁而家用個半鐘頭咧，會可以帶引，可以俾多啲信息大家啦，對我哋嘅太極拳有個初步嘅認識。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開始啦。有請我哋嘅司儀啊 Paula。大師傅，各位嘉賓，大家好。好。我係陳麗欣，我簡單介紹下我自己先嚇。我係師傅咧，係百幾200個徒弟裏邊嘅第32位。咁大家可能咧就要問一問，咁即係咩概念咧？咁其實咧，我就已經係跟隨師傅學習呢一個養生功啦，秘傳武當太極拳45式，同埋武當功夫咧已經係17年㗎啦。咁今日咧就好高興啦，認識大家。咁亦都我哋聚焦喺呢一個會堂裏邊咧，係一齊學習點樣養生同埋武當功夫，好唔好啊？好。咁咧就今日咧節目當然就非常之豐富啦。咁咧就內容咧就有包括咧我哋介紹武當嘅太極拳啦，同埋表演武當太極拳俾大家睇一睇嘅。咁當然要介紹下我哋羅師傅嘅個人嘅背景啦，同埋資歷。仲有咧就係俾啲例子大家睇下，咦究竟我哋太極拳啊可以點樣幫到我哋身體咧？點樣可以即係再強身健體一啲咧咁樣？
好，咁當然我哋會邀請我哋師傅啦，為大家咧介紹呢個武當養生功法同埋呢個太極拳嘅秘傳武當太極拳嘅。咁亦都會有個好精彩環節啦，我哋會邀請我哋師姐啦、資深嘅師姐咧，同我哋分享一下學習嘅體驗。最後咧，我哋咧都會有一個環節俾大家咧，就係同我哋師傅有啲對話嘅。咁所以大家咧，如果有啲咩問題咧，可以收集起嚟，留翻一時間咧就問一問師傅，好唔好？好。好啦，咁咧就我想問一問大家有冇邊位去過武當山嘅？OK， 都有啲朋友去過武當山喎，但係都仲有好多朋友未去過武當山。唔緊要，有機會咧，陣間跟師傅去武當山。我哋跟個師傅去過幾次㗎啦，非常之靚啦。當然亦都係唔係咁容易可以跟團去到，亦都認識得到一啲嘅資料嘅。咁咧就點解會我哋去武當山咧？好啦，咁事不宜遲啦，我帶大家去武當山度睇一睇先。咁主要咧，我就帶大家睇一睇武當山上面嘅武術展覽館嘅。咁佢喺邊度咧？原來咧有一個地方叫做羅梅仙祠啊！呢一個牌面添啊，係羅節文體，不過同我哋師傅暫時未有關係字，但係其他嘢就好有關係啦。好啦，哇下呢幅相，2013年嘅喎，咦乜同師傅而家樣差唔多嘅，10幾年前嘅咯喎。好啦，咁仲有我哋嘅師兄師姐啦，2013年我都有去㗎。好啦，有一個地方叫做山峰圍峰，呢個小館嚟嘅。呢個小館做咩嘅咧？原來咧佢就係武當武術展覽館嚟嘅。咁裏邊展覽啲乜嘢咧？當然就係我哋嘅秘傳武當太極拳嘅一些嘅拳理啦、拳經啦，仲有一啲嘅招式添嘅喎。大家咧可能話：咦，我會唔會上武當山去睇一睇？好，有機會。不過咧，其實一時間都會表演俾大家睇嘅。咁根據我師公啦，即係師傅嘅師傅啦，就係、游元德道長啊，佢講咧，其實我哋嘅太極拳啊，其實係邊個創立嘅？大家知唔知啊？係啊，我哋張三豐祖師爺。據我嘅師公講咧，其實當其時咧，祖師爺咧係創立咗2套太極拳嘅喎，一套咧就係流傳俾民間嘅。咁經過咁多年嘅發展啦、傳承啦，咁就係大家咧喺市面上見到嘅各門各派。咁而另外一套咧，其實係專俾我哋武當山上面嘅弟子啦，同埋道人學習嘅喎。咁所以顧名思義咧，就叫做秘傳武當太極拳啦。咁喺呢個時間咧，不如咧事不宜遲啦，我邀請咧我哋嘅師兄師姐為大家表演呢套太極拳俾大家睇，好唔好啊？好。我用你嘅掌聲。
師兄師姐打個太極拳，係咪好有仙氣啊？大家可能會問啦，咦打得咁慢嘅，係咪為慢而慢嘅咧？大家都可能覺得，咦打太極梗係慢慢打，但係其實咧原來唔係㗎，係有巧妙同埋有原因㗎。因為每一個動作咧係要配合埋呼吸㗎，所以咧我哋係符合呢一個太極養生嗰個嘅講法，就係要細心聞長，慢慢嚟。好，咁啊呢一度咧，我哋表演咗之後啦，咁我哋就要睇一睇咧，唔想停啦。好啦，咁啊而家呢個環節項目4啦，咁就係介紹下羅師傅。咦，好多人咧都會想知道，咦究竟邊位會教我哋太極啊？佢有咩嘢嘅來歷咧？我同佢唔知夾唔夾嘅咧，或者佢有冇水準嘅咧咁樣。好，咁我大家不如先嚟睇一睇啦，好唔好啊？咁有型嘅，係啦，哎呀，真係啊！呢位咧就係我哋嘅師傅啦。呢本相咧就係2002年前嘅照片嚟嘅。嗱，其實咧我哋師傅咧喺未做太極師傅之前咧係做咩工作嘅咧？原來喺警界服務㗎，已經服務咗29年㗎啦，係一位好優秀嘅高級督察嚟嘅，曾經攞過銀雞獎㗎。咁啊，亦都曾任一個天水圍啦、落馬洲啦、打鼓嶺警區裏面嘅副處長，亦都做過邊防邊界區嘅指揮官咯，助理指揮官。係啦，咁啊當然啦，師傅仲有做過好多嘅職位啦嘅工作㗎，包括咩咧？就係重案組啦、情報組啦，亦都做過交通部呢個特別調查組嘅主管嘅。咁啊，大家亦都可能想知啦，咦，師傅仲有咩特別嘅工作咧？就係喺呢一個警局入邊嘅警察裏面嘅警察學校做過教官嘅。所以咧我哋嘅太極班咧，你哋大家咧都應該知道啦，一定好有水準㗎，係咪啊？處理得井井有條。好啦，咁啊，其實咧2002年嘅時候咧，師傅咧都好似好多人一樣啦，喺中年嘅時候有時會遇到一啲健康嘅原因啦。咁其實嗰陣時咧係申請咗咧係提早退休嘅。咁啊，提咗退休之後咧，咦，佢個上司其實真係對我好好啊！咦，阿羅你點啊？咁你日後係點樣啊？你有咩打算啊？咁咧，師傅就話：我想上去武當山度學功夫。咁所以咧，二話不説咧，就介紹咗佢認識呢一個武當山上面嘅人啦。咁咧就2003年啦，隨即咧就會跟呢一個我哋嘅祖師爺啦，游玄德道長就拜師嘅。咁佢係屬於武當派嘅掌門人嚟嘅喎。好，咁啊2004年啦。繼而咧，亦都喺深圳咧就有另外一位師傅，師傅咧都有2位師傅嘅，其實唔止添㗎。咁啊2004年咧就跟呢一位黃文東師傅就承諾咗終生學習乜嘢咧？武當功夫啦。而家咧偶爾都唔係偶爾，隔一個月咧就會上去深圳㗎啦。下一個禮拜都會去深圳㗎喎。好啦，咁啊2004年其實咧都翻嚟㗎啦。翻嚟之後咧，好榮幸得到道教聯合會嘅邀請，成為我哋道教聯合會嘅太極班嘅導師。咁啊，2004到而家啦，其實已經成21年㗎啦，差唔多超過1萬嘅人咧係跟個師傅學習養生功啦，亦都隨之養生功之後咧，跟隨佢學習呢個太極呢個秘傳武當太極拳咧，亦都超過1000人㗎啦。而之後想跟師傅終身學習，好似佢跟佢嘅師傅終身學習嘅咧，都過百人嘅。好啦，咁啊，大家咧一聽到道教聯合會啦，可能都想知道係乜嘢嘅組織嚟嘅咧？我相信對你哋都唔陌生㗎。香港道教聯合會咧係喺1961年成立嘅喎，係香港唯一嚇，係武當山道教協會認可同埋授予呢個武當文化香港傳播中心呢一個嘅牌面嘅。咁我哋係唯一一間被認可嘅啦。而我哋嘅太極課程咧，亦都係香港道教聯合會主辦，而由我哋嘅羅師傅咧係親自處理嘅。嗱，呢一張相就係今年嘅啫，9月
嘅時候，9月13號啦就影嘅，呢個係我哋21週年聚餐啦嘅大合照。咁裏邊咧有佢哋嘅有阿羅師傅嘅徒弟啦、學生啦等等嘅人才仔仔係咪？好啦，咁講到呢度啦，我簡介咗我哋師傅嘅一啲嘅資歷啦。咁大家可能都好想知啊，學太極拳有幾好先，有幾巴閉咧咁。好啦，咁俾啲例子大家睇睇下。我想問一問大家先，你又覺得咧，我哋成個太極圈裏邊咧，應該邊位嘅太極係學得最耍家嘅，最有功能嘅？秘傳好多太極拳。係啊，我哋香港啊，香港嘅我哋嗰啲課程裏邊咧，有好多人學習噶嘛，係咪？邊個學得最好啊？咁啊，梗係師傅最好啦，係咪先？如果唔係點做我哋師傅啊？係咪？好啦，咁啊，師傅咧，2002年嘅時候咧，佢退休前咧，咁啊，突然間就想試下啲咁嘅制服，咁啊着咗呢一套衫嚟影咗相啊嚇，咁咧就咦嗰陣時咧好靚仔啦，係咪啊？肥嘟嘟咁樣樣。喺2003年咧一上武當山咧，哇！你睇下精神抖擻喎，有係咪？哇！企得好直啊，真係把件又單腳企喎。喂，係真唔係真嘅咧？你哋覺得咧？冇錯啦！一陣間你哋會再見識下22年後嘅師傅，究竟佢單腳企揸住呢把劍係咪造型嘅咧？大家就應該會知道啦。應該唔係啦，係嘛？梗係啦，我問得你又唔係㗎啦。好啦，咁啊，2008年啦，第一次帶我哋嘅師兄啦上去武當山嘅。咁啊，嗰陣時咧我就差少少我都可以去㗎啦。咁啊，師傅話：你太新啦，你嚟得我唔俾你去住啊咁。真係幾冇癮啊，係咪？咁好啦，2013年我一定要去。咁啊，師傅咧就好啦。咁啊，同埋我哋啦，好嗰次係幾多人啊？師傅2013年。哇！108個好漢，108個好漢啊，一齊跟師傅上武當山啊！咁通常咧，師傅咧亦都好好啊，唔係淨係武當山度遊覽啊，或者見識咁簡單啊，就會去埋其他地方，就喺一個地方叫神龍架。哇！嗰個煙霧雲啊，我覺得仲記得嗰陣時嘅情景添啊！咁啊，阿師母都喺度㗎，係咪？師母記唔記得？咁咧睇下，哇！嚇師傅嘅造型係咪完全唔同啊？當然唔係做咁簡單啦，堅㗎。好啦，2017年啦，喺西藏嘅照片喎，哇！乜西藏咪有高反咁啊？點解可以打拳嘅師傅嚟？係咪好型啊？師傅係咪？好啦，2019年啦，香港影樓，咁就真係假嘅師傅，揸住把劍又真係有劍喎，但係仲有個愛區喎，有一個鐵馬喎，又係堅定流嘅咧？嗱，你睇埋第二張相咧，你就會自己咧就知道你自己講嘅嘢係堅定流，你嘅信念係咧。原來咧係堅㗎，我哋師傅唔會做啲假嘢㗎，同埋佢最憎咧係造作㗎。嗱呢個咧，原來咧師傅咧其實好細個已經咧係中意電單車嘅，即係除咗太極之外咧，佢哋好中意電單車嘅。20歲已經咧就喺個大山嗰度咧奔馳㗎啦。咁咧就1973年開始咧，佢每年咧仲要去澳門咧去睇賽車嘅。但係咧，佢呢個車咧係咪好大啊？好大㗎！原來呢架車係400磅㗎。哦，係啊，你唔係㗎，有咩事跌低我都唔知點解有乜咁重嘅車。我見到佢就驚㗎啦。師傅揸嘅車咧就唔會係一啲好簡單嘅綿羊仔嘅，係呢個大馬嚟㗎啦。佢最快你知唔知㗎？快過高鐵㗎。梗係啦。因為稍為咧係改裝下咧，其實可以落場咧係參賽添。咁就所以係咪好犀利啊？咁大家你哋覺得啦，其實師傅咧喺退休嘅時候，即係話大概21年前啦，係已經冇玩過電單車㗎啦。係啦，冇玩過㗎啦。但係大概咧就喺7-8年前啦，就重拾翻呢一個玩意。你哋覺得嗰時身體有問題，退休唔揸？7-8年前67度啦，係啊。幾時啊？2020啊，唔係揸翻電單車係67度啊嘛。2020我呢個4月。
呢幅相2020啊？係啊，67。嗰陣時唔止2020啊，69歲足咯，69歲。咁咧就係啦。咁點解會揸得翻電單車咧？呼之欲出啦，係咪啊？好啦，我想問大家嚇，冇錯啦，真係答得真係非常之精警。係啦，大家可唔可以想像一下，如果你要揸架電單車，需要乜嘢嘅資格？體力答對，仲有冇？臂力。冇錯，反應仲有咧？臂力。臂力係咪淨係對手啊？腳都要㗎，係啊！我聽個師傅講啊，咩手又要唔知點樣控制乜嘢，腳又唔知控制乜嘢，聽唔明㗎啦，我哋都係睇下啦，幾靚仔得㗎啦。仲有咩？仲有乜嘢？眼神啦，冇錯啦，哇嚇，即係中晒。我淨係覺得咧，揸住呢嚿嘢咧，呢個即係 sorry 師傅，我用到呢嚿嘢你知啦，就真係好艱難㗎啦。但係可能影相係好難影。呢個咧就唔係師傅第一個人影嘅，係佢哋咧嗰啲即係揸電單車上山嘅，啲龍就有影嘅。大嶼山嗰度影啲相。我大把 fans 啦你，大把 fans。我唔係，我係快車入邊嘅最慢嗰個。唔係喎。係啊。係啊，咁啊，嗱，即係唔簡單啦，係咪？咁啊，簡單啲講，退休嗰陣時唔揸得，而家就揸得翻，咁即係身體好咗好多啦。咁係咪逆齡咧，師傅嚇？啊，真係要訪問下佢先喎，都唔覺佢點老喎。咁啊，當然啦，好想2013年都好上一樣嘅啫，係咪啊？好啦，咁啊有第二個案例啦。我想問下大家啦，如果你閣下現在係60幾歲，而家師傅今年咧係74歲㗎啦 ，OK， 74歲就差唔多咁樣。如果你哋閣下而家係74歲，你哋亦都可以揸住一個咁大 CC 嘅電單車上大山，興唔興奮？中唔中意？想唔想做？你俾反應啊！冇錯，一定冇錯啦。係啦，好啦，咁啊，不過咧，我想同大家講一個事實，喺個路上度咁樣奔馳咧，會通常會有啲咩效果嘅？偶爾會有一樣嘢叫咩啊？冇錯，係意外。嗱，意外咧，有時唔係一定係你自己嘅問題㗎嚇，可能係人哋嘅問題。好，冇錯啦，我哋師傅咧就冇錯啦。喺2020年嘅時候10月12日咧，喺大帽山嗰度，大帽山咧原來咧好多彎嘅，好多彎㗎嚇，大家唔少人唔會中意上去。但係有一個地方就叫做或者一種彎叫做咩彎咧？盲灣。知咩叫盲灣？冇錯啦，就係睇唔到前面，睇唔到盡頭，因為佢彎咗入去。而不幸地有一架車唔知點解停咗喺嗰度喎，真係唔生性喎。係啊，停喺嗰度唔生性喎。咁跟住師傅亦都係以往一樣啦，雖然佢係最慢嗰個，但係都應該好快嘅嘛，係咪？咁咧就説時遲那時快就撞咗嚟。架車就咁樣啦。你嗰個人點樣咧？嚇！跳出嚟，我就係梗係跳咗出嚟，彈咗出嚟㗎嘛，係啊，就冇錯啦，就係咁樣撞咗啦。咁啊，當然需要去係啦，需要去入醫院度處理一下啦。咁咧，結果佢就係佢嘅右手右腳都係斷咗嘅，係啦。右手右腳斷咗，但係佢即時咧亦都係要駁翻啲管通喺入邊啦，個大腿嗰度啦。佢嘅右手亦都係有啲筋係斷咗嘅。咁啊當然有人講你又唔知啦嚇。好，師傅真係犀利啊！10月嘅時候咧就出咗事啦，但係喺12月23號嘅時候咧，照根據 X-ray 嘅報告驗出咧，佢嗰啲碎骨已經慢慢復合啦。嗱，因為咧呢件事咧，其實師傅咧當然就係好緊張啦，都會問下，醫生啊，咁我而家幾耐先好翻啊？因為我要好多學生跟住我學太極㗎嘛，咁我幾時先要翻到學咧咁啊？醫生就話啦，年青嘅人咧需要恢復嘅時間最少要6至9個月。咁你嗰陣時都69歲㗎咯，師傅，咁就唔係好知啦嚇咁。但係咧，原來咧喺2個月已經開始慢慢復合，而喺3月17號咩節啊？
道交戰。3月10號出道交戰嘅時候咧，師傅咧係一如既往啦，都要喺嗰度做咩啊？表演㗎嘛。師傅已經啊，大概5個月到已經可以去表演同埋參加活動啦，係咪好犀利啊？咁又拜咩所賜咧？大家估下。太極所賜啦呢度。好，我有好多問題，我要問大家啦。咁嘅情況之下，有冇勇氣再去揸電單車咧？冇錯，中意啊！2021年咧，師傅都已經繼續去揸電單車啦嚇。咦，佢片嚟片去喎。你咧呢個哇，喺仲要歪埋喺邊身，好似咪坐喺個凳嗰度嘅，唔知點解。係冇錯啦，點解師傅會繼續喺度揸電單車啦？哇！呢張相真係好好睇啊！跟住你呢幅相啊，冇錯啦，見到啦。咁我哋咧作為徒弟啦，其實見到師傅咁樣去揸電單車同埋有事咧，其實我哋都好心痛㗎，都好擔心。咁但係咧，見到師傅真係學姐話齋啦，喺邊度跌到就喺邊度起翻身。咁呢個係我哋師傅性格同埋佢對自己生命嘅熱誠啊！咁所以咧，我哋都不能不服咗佢㗎，係咪啊？大家咪覺得係咪好服佢啊？係。不如我哋請得好服佢嘅師傅出嚟同我哋介紹下太極啦，好唔好啊？多謝大家。我唔係揸好快，其實我唔係中意揸快車嘅。咁型嘅。不過我唔中意前面有車頂住我，所以我就要過咗佢。大山好多高手嘅，我係高手嗰堆最慢嗰個，先係咁講啊。都犀利啦！好啦，跟住落嚟咧，我介紹下啦。咁啊，我哋練功目的係乜嘢咧？就係強身健體，係咪？啊，就係養生。強身健體同養生有啲唔同嘅喎。養生嘅層次咧係高於強身健體嘅。強身健體嘅話，你去游水啊、打波啊、行山啊，都係強身健體。但係咧養生唔同啦，養生我哋要練氣，講緊氣就係內氣，啊，係唔同嘅練法嘅。咁我而家首先介紹下，我哋就算學功夫都好，唔係拎嚟打人，我強調係自衛防身嘅啫。咁而家咁究竟嘅我哋可以點樣去練氣咧、練功咧？喺我哋道家文化嚟講咧，就係行住坐臥都可以練功嘅。行功即係活動嘅，咁啊以太極拳做標準啦，即係個典型典範啦。住即係唔好喐啦，咁啊站樁。坐就係打坐啦，臥即係睡功啦，即係你行住坐臥呢幾樣嘢已經包括喺我日常生活入邊啊嘛。咁我哋都可以練功嘅，所以唔好話咦我冇時間練喎。我哋要將個練功咧融入生活入邊就可以啦。當然啦，你上樓梯可以練功，因為你有個起伏啊，係咪啊？呢個當然你有啲規矩你要守住先係啦。一般人行路就係行路啦，練功有練功規矩嘅。咁啊一陣間賴氣，跟住落嚟講嘅內容入邊咧，有啲我賴到我就做一啲示範啦，先等你明白。咁所以就係唔好話冇時間，唔好話哎呀我坐輪椅都可以練㗎嘛。打坐你練到啦，你都要瞓覺嘅係咪？你可以練臥功啦、睡功啦，瞓喺度都可以練嘅。所以係全面性嘅，簡單嚟講，即係我哋人我哋要食物，要啲營養支撐我哋身體係咪？咁我哋中國人主要嘅糧食咧就食飯，鬼佬咧就食麵包、食麵粉，目的都一樣嘅啫嘛。即係通過唔同嘅方法都可以。當然每個人有咗佢個偏好，譬如喺我嚟講，我偏好動功多啲嘅。咁點解會係咁咧？咁我要喺呢度介紹啦。既然行住個我都可以練功嘅話，咁啊分動功同靜功我哋練功嚟講，咁初階練咩咧？即係以我教嘅，同埋咧我喺武當學到嘅嘢，我將佢解拆佢嘅結構，然後咧將佢形成一個系統。喺動功嚟講，首先咧就學養生初班啦。我哋學18個定步動功，呢啲定步動功咧入邊嘅結構嘅話，亦都係對你學落去嘅話係有幫助嘅。
咁如果進階咧，我有個動功就係爆絲毫步。咁你話因為嗰度動作比較簡單一啲，咁啊一個普通人都容易啲學。因為到太極拳就唔容易學嘅喎。啊，太極拳絕對唔係容易學嘅。當然啦，你冇要求嘅就容易，即係寫字一樣啫嘛。你冇要求嘅，比畫符咁樣。嗱，我人生咧有幾大缺陷嘅，其中好大缺陷就係我寫唔到手好字，我又冇心機讀書，我又冇心機去學字。但係總之自己睇得到，寫俾人嘅話，佢知道你寫咩得啦。真係要研究嘅話，你要寫書法係咪？嗰個書法就唔容易學啦。淨係寫個一字係咪？你都一點都唔容易學㗎。你要練好多㗎係咪？個道理一樣。即係你對太極拳冇要求嘅咧，咁你覺得係做咗個動作就做咗個動作。要有要求嘅一個轉身。我對學生你可能覺得我有保守。我對我仔、我女、我太太，我應該冇保守啦，係咪？即係如果我話你叫開專，你學1年啦，你覺得係好誇張啊？1年啊，陳陽武孫嘅太極拳你都學晒啦，你冇要求就係有嘅話，一個轉身都好多學問喺度嘅。啊，咁啊進階養生功進階班咧就係學何師傅一個動功。喺正功嚟講咧，我就可以教你打坐、站樁同埋睡功。但係咧，你會睇嘅正功嗰邊咧，上下都空白咗嘅，係咪？嗱，我一陣解釋。我高階咧就學太極拳啦，有呢啲基礎，呢啲唔係獨立嘅，即係我教嘅係有個系統嘅，即係點樣叫有系統？即係話一個完全唔識英文嘅人嚟學，咁已經教佢乜嘢啊？先學咩啊？學英文，有個字母先啦，然後學簡單嘅片語啦 ，Good morning, Good night, how are you？ 咁你要講呢個簡單嘅啦，但你要表達一個意思就唔同啦。你要有句子啦，係咪？你寫俾人嗱，寫句子係絕對複雜喎，即係好似練套路一樣啦。有 subject， 有 object， 有 word， 有 preposition， 有 tense， 係咪？有好多嘢啦喎，你唔能夠將中文嘅轉過去嘅喎，即係話你去邊度啊？我去元朗。你寫英文唔能夠講 I go 元朗嘅喎，應該寫咩？漏咗個咩字啊 ？Go to 冇錯 ，to 就 preposition 前置詞。嗰啲嘢用咗講寫英文就牽涉文法啦，係咪 ？tense 你知道啦 ，present tense、past tense 係咪？啊 ，future tense 有好多嘢你要學㗎啦。當然咧，我唔緊要啦，我同隔離嗰個喺邊度啊？我一陣 join 你啦咁樣，我都唔知佢講乜，邊有 join 你嘅啫？係 join 有個 N 音嘅，我都發得唔好啊，因為讀書嗰陣時冇認真學啊。join 有個 N 音嘅係咪？咁你要研究嘅話，你就好多東西要學㗎啦。一陣我會介紹一下嘅。好啦，講翻正功嘅時候，初階我空白咗佢。啲高階點啊？咁我學到打坐站樁，依啲高階係練乜嘢咧？如果你係正功，就係練內丹。咁點解我會空白咗咧？嗱，我講嘢就唔誇張嘅，我老老實實同你講，喺武當功夫入邊咧，喺動功嗰度，我係揾到好師傅，黃文東教我。喺正功嗰度咧，當我宿緣有限，我未遇到一個。我相信佢真係練成嘅。如果打開本書講，大把書啦，係咪？你唔買都好，嗰啲道堂啊，有時有啲書你可以攞嚟睇啦，講內丹嘅。咁如果你話照書嗰度教我咧，我係唔相信呢樣嘢嘅。最低限度你自己練到，令我相信你練到，係咪？然後我先會跟你學嘅。但係我暫時冇一個令到我相信佢係真嘅咯，冇一個，咁我希望你哋嘅緣分會好啲啦，我自己就冇緣遇到啦，我只能教你嘅係動功。好啦，跟住咧我哋正式入去正題啦，介紹我哋太極拳啦。練太極拳嘅目的係乜嘢啊？養生。啊？養生啱啦。唔係健身，嗱，如果健身就有問題㗎，係養生。養生嘅話，咁我
我就唔去細心，因為淨係講養生喺呢兩個字啊，呢個名詞入邊都可以有好多講。咁啊就大家唔清楚嘅咧，而家好彩咧就有 DeepSeek 係咪？養生咁啊咩叫養生啊？什麼叫養生？咁佢就都會介紹俾你，你慢慢翻去查啲資料啦。目的都係養生，唔係拎嚟技擊啊咁樣啊！你話佢功夫咁好，你上去打 MMA 啊，係咪？啊，唔係講呢樣嘢啊，就係養生。不過學太極拳你學落去嘅話，有自衛防身功能，一陣我都會示範一下。咁如果你話啊，我又想問下啦，有邊位而家練緊太極拳舉手我睇下？跟我學嗰啲人唔使舉手啦，其他咧好啊，只得兩個就唔止嘅，其他啲可能怕醜唔舉手嘅啫，我相信唔會咁少嘅。練拳不練功，到老一場空啊！我相信大部分人都聽過呢句説話啦。咩叫練拳啊？你去公園睇下，十居其九都係練拳。佢練緊咩啊？呢個陳式太極拳，呢個咧，哦呢個楊式太極拳，呢個咧吳式太極拳，呢個係咩太極拳？係咪？呢啲都係練拳，即係你做一啲動作。咩嗱？我舉個例，咩叫你只係做個動作？點解面青好純白啊？我而家做緊乜嘢啊？係疑似打脈嘅動作。你唔好睇見我年紀大，頭髮甩得多，你覺得我老中醫，我乜嘢都唔係啊！我係一個普通人啫。不過我身體唔舒服嗰陣時，我去睇中醫，咁佢又擺三兩啲，我又擺翻三啲。呢啲就係啦，疑似你模仿一個動作，其實乜嘢探討唔到。你真係要話我探討啲咩？攞個錶出嚟睇下，要1分鐘，佢脈搏跳到62下，你就係咁樣。至於話佢身體有咩毛病，你完全都唔曉，係咪？但係唔識嘅人覺得，咦呢個係老中醫喎？唔係，我扮嘢啫，即係打拳都一樣。你見到佢係模擬做一啲打拳嘅動作啫嘛。你要睇佢有冇內涵啊，明㗎嘛？但係呢樣就難啦。如果你係識嘅先睇得到佢㗎嘛，你係唔識嘅你係冇辦法睇嘅，即係攞嚿肉出嚟，係咪？點睇啊？話斷舊股啦，係咪？係斷舊股，唔識就冇辦法嘅。根本你教我啦，呢啲唔係三年兩月講得到嘅，啊，嗰啲又要學，你自己知啦，你自然就會睇得到噶嘛。只能夠咁講啦。所以一般嚟講，你見得到嘅十居其九都只係練拳，啊，咁有冇用啊？咁好過坐喺度咯。有啲好過做到奔忙通忙咯，係咪？起碼有動作有啲唔同嘛。所以練功，一陣我會解釋點樣叫練功。何謂練拳？嗱，呢兩例頭先帶咗啦，你見到十居其九只係練拳啫。啊，點樣叫練功啊？我一陣會分開講嘅。好啦，點樣去練有功嘅拳啊？即係話練功啦，要達到養生嘅目的啦。跟住下一頁啦。你練功嘅時候咧，你需要點啊？唔係話你唔好講咁多啦，你跟我做啊，唔係咁嘅態度嘅。我哋要而家呢個係常態，你睇到嘛？我同你講我要長短腳企又得啊，咁樣企又得，呢啲係常態。你要練功要進入功態，練功嘅狀態叫做功態。而家即係常態啊！要進入練功嘅狀態就需要點啊？首先就放鬆、入靜、吐納。咁我而家喺養生功嗰度咧，第一堂我就講呢啲嘅。咁既然一堂時間1個鐘頭去講，而家整個過程整個 talk 都係個半鐘頭，所以我唔能夠細節去講啦嚇。總之3部曲就係醒一個人要放鬆先，放鬆包括埋你身體要放鬆，精神都要放鬆嘅。啊，放鬆咗啦，先至可以入靜。入靜我就可以簡單同你講啦。啊，咩叫入靜啊？一念不起為之靜，一個雜念都冇啊。往往就唔係一路跟住做，一路聽音樂。聽音樂咧就係雜戒，往往咧就係你係喺度做，不過諗緊，哇！啲金又起翻啦，係咪？好快升到4000幾，而家3900幾，似乎呢幾日都一路上嘅，咁我買唔買咧？係咪？你係諗緊啲嘢，不過同練功冇關嘅，冇關嘅就係雜念。我哋唔能夠有雜念嘅，啊！吐納呢個好重要啦，吐納簡單嚟講，用一般嘅講法就係呼吸，係咪？呼吸唔係吐納，
吐納就包括呼吸。呢、個講嘅吐納咧就係喺你放鬆入靜嘅情況之下去做呢個呼吸，先至係吐納。呢、個呼吸有咩要求啊？必須要做到腹式呼吸，即係你吸氣嘅時候、呼氣嘅時候，小腹有起伏嘅。用而家體育啊嗰啲嘅講法現代科學就係橫膈呼吸啦，係咪？人嘅肺氣量，即係你嘅肺可以充幾多氣？我睇啲報告講，一個普通人即係用咗3成嘅咋。你真正練嘅時候咧，可以去到8、9成嘅。咁既然你吸氣要咁大嘅幅度嘅時，你幫要可以咁大嘅幅度嘅時候，要放慢嘅時候，所以就時間長啦。要做到腹式呼吸。如果你冇腹式呼吸嘅，以我個人經驗同埋學生嘅反應，你好難達到練氣嘅效果啦。所以首先就係做到腹式呼吸。我哋一個平常人，一個成人嚟講，大部分都唔係用腹式呼吸噶啦。我哋可以睇翻 BB 仔，你自己生嘅啦，或者係你親啲朋友生嘅時候，你特別留意下佢個個都腹式呼吸。只不過年紀大咗嗰陣時懶咗，然之後得個胸式呼吸。我哋必須要回翻呢個狀態。呢個唔難練嘅啊！你上去深功班嘅時候，我就會教你啲方法啦嚇。必須要腹式呼吸，先至係吐納。吐納就吐故納新係咪？即係將啲廢嘢倒出嚟，吸翻啲新鮮嘅空氣入去啦。簡單嚟理解就係咁樣啦。氣沉丹田，大家都聽過呢個名詞㗎啦。練太極拳，即係氣要落到丹田。咁你咪丹田就係你小腹下邊啦，係咪？手指公摸住肚臍，即係你小腹嘅位咧，呢度有起伏，要落到呢啲位嘅。即係簡單嚟又係講翻腹式呼吸啦。你做唔做到？你做唔到嘅話，你有都好慢㗎啦。你練嘅效果。好啦，我哋嘅太極啊，再我注重手與足合，咁可能要做動作喎，肘與膝內肩與胯合，呢個就係外三合。即係你做一個動作係咪？一伸出嚟，你諗下手同腳係一條線，手踭同膝係一條線。好啦，一伸出嚟嘛，肩同胯係一條線㗎嘛。即係如果你做呢啲動作，如果做呢啲動作係咁樣嘅話，一定係有問題㗎。點解啊？呢邊睇到，你膊頭走喺前邊，個胯仲喺呢度嘛，係咪？所以你只能夠做喺肘與膝合，肩同胯係要合，即係膊頭胯一條線，你一定唔可以咁樣嘅，已經違反咗肩同胯合呢條線啊嘛，個垂線啊嘛。所以我哋唔可以成個身趴落去就咁解啦嘛，亦都唔可以一吹入個身就走咗喺後邊啦，係咪？簡單嚟講，身要有個樁啦，肩同胯一條線啦。佢打出嚟嘅係咪？就係人嘅中線啦。咁一伸嘅手係咪？肘同與膝頭要合得到啦。你身歪歪斜斜咁啦，呢度合得到好似膊頭走咗上去，胯就喺呢度。一睇就歪歪斜斜嘛。呢度可以略咗做一個示範。高人，即係如果你咁樣睇。即係你呢個嗱，你理解唔到佢點解你褪出去係咪？你放出嚟，有啲驚，出嚟。你真做喎，我都做嘅。即係一個氣球，我解釋你聽，即係一個氣球，你都冇泵滿氣嘅，你拍佢都唔死㗎啦。你泵滿氣唔同啦，細力拍得，大力拍佢就彈得到啦，係咪？即係無論點都好，睇到嘛？睇到嘛？邊有真嘅假嘅咧？如果佢係假嘅，我呃到佢21年，仲要交學費喎，呢個係得我本事啊，係咪？如果係假嘅，我暗中要1個月支翻幾多錢俾佢啦，做一場表演幾多錢啦，係咪？咁點解？再出嚟，呢個揾個重啲嘅，你啦。一隻手指一推一佢都㗎，係咪？唔係靠死力。你嗱，呢度順便介紹下你，點解我哋好要一隻手指或者好細嘅力量，細到你睇唔多角有都能夠發揮到，就係問題。你身體你能量有冇聚焦？聚焦咧，我用另一個方法去解釋你聽啦。
我孫今年11歲，佢5、6歲嘅時候咧嚟到我屋企有個後花園。今日天氣好，第一擺張紙，俾個放大鏡你。呢個放大鏡係燒咗張紙嘅，做嚟做去做唔到。點解做唔到啊？因為你窒住佢，張紙擺地下，肯定就唔得啦。聚焦係咪？你要慢慢調節，聚焦啱個光一點就燒咗張紙啊！即係焦佢 focus 你要做，第距離、角度係咪？你放大鏡擺咩放大鏡都燒唔到，都照唔到㗎，放屁。咁你身體一樣，你能夠將所有力集中埋一點咧，你筷子去拮塊木板你拮唔入㗎。但你削尖佢，你拮落去都係咁大力，咦佢就拮得到入去係咪？因為所有力就係集中埋嗰一點。你做唔做到呢一樣嘢？要做到呢一樣嘢嘅話，一定要外三下。所以你只係隨便咁啊，你嘥咗好多力啊！我頭先做啲示範就話俾你聽外三下嘅重要性。招式要做到位，可以達到牽引經絡功能。打太極拳嚟講咧，就唔係靠啲動作，動作咧帶引個色字出嚟嘅，帶引個主要就係牽唔牽引到經絡。我哋人體有12正經，6對喺手，6對喺腳。咁你手嚟講，手指公個肺經，食指大腸經，中指心包經，無名指係三焦經，手指尾內緣心經、外緣小腸經。咁我哋要牽引咧，即係做一個動作出嚟嗱，簡單嚟講，嗱大家咁樣做，譬如扭沙拉步啊，咁太陽嘅，嗱咁伸隻手出嚟，大家咁伸隻手出嚟嘛，手指有感覺嘛？嗱，你調翻嗱，而家就要咁啊，將個手動直，即係手掌動直啊，我慢慢伸出去，將近伸到直嘅時候，有咩邊隻手指會你覺得拉住啊？啊？動直。嗱，首先你5隻手指要放鬆嘅喎，你5隻手指有力嘅外加功夫咁樣，佢感受唔到嘅。手指就要放鬆啊。總之你做到呢度，伸出去，邊隻手指拉住？中指啱啦，中指就心包經。所以扭沙步嘅時候，一推嘅時候要牽引到中指。你咁係冇功能嘅，即係啲你咁係冇功能嘅。嗱，同時你推都唔係，你唔係手指插佢嘛，係咪？啊，好嚟。即係你唔係手指插佢嘛，你推梗係手掌根最有力啦。簡單嚟講，做掌上壓都用掌根去發力啦，係咪？啊，你掌根去發力啦。點會係咁樣整出嚟啦？係咪？你都咩都唔係。佢哋覺得咁樣叫放，咁咩問題咩？你推就推啦嘛，要垂直噶嘛，咁咪牽引到中指啦嘛。用掌根去推嘛。咁簡單嚟講，呢個你最容易有感覺㗎啦。咁喺呢啲狀態，只係符合呢啲條件之下，去打拳行氣，能夠疏通經絡、調和陰陽，啊，提高人體生理機能同埋免疫能力。即係要㗎，咁樣先有機能，即係帶動呢啲人體，就唔係話做咁。如果係咁樣咧，同叫阿溫和通和有咩分別啫？係咪冇分別㗎？只不過招式動作唔同㗎嘛。太極拳就要係有好多內涵，有好多嘢包喺度，同埋做一個動作，係咪？係。譬如一出手嘅時候，簡單嚟講，你覺得邊個動作啱？嗱，好多起身你就咁樣啱唔啱？咁樣咧，高啲咧，低啲咧，咁要點先啱？嗱，跟我學嗰啲就唔好講。呢個距離啱唔啱？咁樣，揾個大隻啲嘅。嗱，就如果你要推佢話，睇到嘛？兩手指公要拍埋嘅，嗱，即係唔可能咁分開嘅，又唔可能擺咁高，唔可能擺咁低，所以拍埋，即係呢度你識又可以啦，係咪？所以雙推掌嘅時候，一定係手指公要拍埋，中指大腳膊頭高度。咁你做出嚟嘅有冇啲要求？你自己揾個人搏一搏就知啦嘛，係咪？好簡單嘅。
嗱，再講單邊係咪？應該邊個動作先㗎？嗱，即係咁樣，呢隻手擺呢度，呢隻手擺呢度，擺呢度，擺呢度，邊隻先？你覺得係邊隻先合理？個個都係咁樣做㗎，你睇下。好啦，我哋點樣用？好嚟。可能呢個嗱簡單嚟講，我哋係咁樣，你睇到嘛？呢度一控咗個手揾呢度，所以呢個只有一隻手臂距離嘅啫嘛，邊可能拉到咁樣咧？你諗下係咪？邊可能會拉到咁樣？所以我哋嘅做法就係一端係咪？扣重心，呢度係45度，呢個正面，呢個格局就45度，呢度就係一隻手臂距離，呢度就係膊頭嘅高度，即係唔會一隻高低嘅嘛。所以過嚟，你睇到嘛？係咪？出嚟。所以一眼睇你就係有問題嘛，你個動作就咁意思嘛。好啦，我哋中招式動作特色。練太極拳嘅初期嚟講，越勤力嗰個膝頭咪先痛係咪？點解會係咁樣啊？因為你喺度扭個膝頭嘛，睇到嘛？扭膝頭啊！我哋冇扭膝頭㗎，你睇下，我哋一轉身睇到嘛？膝頭同腳尖一個方向㗎嘛，就算180度轉身，都係膝頭腳尖一個方向㗎嘛。點可能係咁樣去扭個膝頭咧？係咪？嗱，唔扭都痛啦，幾廿歲。咁你係咪覺得膝頭同腳尖一個方向比較合理啲咧？嗱，你自己去理解下嘛，係咪？我眼見坊間嘅全部就缺乏呢個，咩叫秘傳？呢啲就秘傳啦。你腳唔曉喐嘅，你只係好啦。一旦你係咁喐，腳又開馬開得大一大，肩同胯合不到嘛，係咪？我哋唔同馬一轉，肩同胯合不到噶嘛，睇到一條垂線上邊，一條垂線上面啊，肩同胯合不到噶嘛。一動不動，但係頭就唔可以亂喐嘅，往往就係頭係亂咁喐。呢啲係同功夫有關嘅。咁我賴過先，一陣時間有多嘅，你想提問嘅，你到時我問我，我集中佢講嗰啲啦嚇。頭唔可以亂咁喐，上下相隨，周身一家，呢個就周身一家。講就個個都話上下，周身一家，即係一個整體，好似個地球儀咁樣。北半球轉南半球都跟住轉噶嘛，即係唔會上嗱北半球轉南半球佢唔轉噶嘛，睇到嘛？或者你只係轉咗少少啊，睇到嘛？肩同胯邊度合得到啫？轉係個整體噶嘛，肩同胯合得到噶嘛？轉肩同胯合得到噶嘛？係一個整體，因為一個整體到時喺功夫上發嘅力少少力就夠啦，即係力度細少到你唔相信。有左必有右，有前必有後，有上必有下。嗱，呢個又有咩解釋啊？嗱，坊間嘅我模仿啫，我冇學過傳統，不過我見啦，雲手喺邊邊就走咗去邊邊，手喺邊邊係咪？你可能咁樣做啊，或者係咁樣做啊，類似咁樣去做啊，係咪？我哋調翻轉嘅，手同你嘅腳眼相，你去呢邊嘅時候，睇到嘛？做咗後腳。重心喺後腳噶嘛？你咁樣嘅話，重心喺前腳；咁樣係重心喺前腳啊，係咪？我哋係重心喺後腳。咁係咪我作出嚟嘅咧？咁你睇下點樣用啦？打出嚟。先點樣先睇清楚啲呢個角度？呢個角度嚟啦。譬如佢打你係咪？雲手，你上嚟係睇到嘛？重心喺後腳嚟噶嘛？你一旦係咁樣嘅話，雲手你就會咁樣去啦。咁符唔符合太極要求？即係放啱拳打你，咁符唔符合太極要求？符合。
唔符合。你冇寫幾重人，佢打呢度俾佢打嘛，你轉身嘛，呢度嚟先得，你轉身嘛，寫幾啊？我唔識轉身就手去格啊！呢啲外加嘅東西嚟啫嘛，你點解同佢格咧？你轉身碰下佢，轉身碰下佢出去啦，係咪？你轉身啊！嗱，講個現實嘅例子，大家都而家呢代都冇文盲㗎啦，個個都讀書㗎啦。喺學校除咗讀書，一定有體育堂㗎啦。體育堂唔係打足，我哋嗰年代唔係打足球打籃球啦，係咪？人哋你帶波，你上去投籃或者射龍門，人哋一定唔 mark 你㗎嘛，你會撞低佢嘛，你都會梗係閃身喺側邊就過㗎，係咪？做呢啲假動作過年都係咁樣㗎。點解出嚟？點解人哋打你嘅時候，你就唔記得閃啦？係咪？你閃一閃就可以啦，一出去啦。你點解唔要轉咧？你覺得公司有利，70幾歲人係咪？不質疏鬆啊，碰一碰冇人掂啦。你根本都唔需要碰佢嘛。哦。所以有左邊嘅動作，一定有右邊嘅動作嘅。你睇我哋打嗱，我哋要轉去嗰邊，我先褪嚟呢邊先係咪？好啦，要掉頭啦，要掉頭，都轉親都係喺後腳，就要避開你，即係唔會咁樣，即係冇咁樣。手嘅位置要符合攻防含義。頭先都賴咗㗎啦，譬如推心口嘅係咪？中指只能夠膊頭高度啦，唔可以咁樣啦，係咪？手嘅動作要做到位先有牽引，達到雙方功嘅功能嘅動作。我哋3合一講咗啦，頭先。好啦，招式動作，形神兼備。做出嚟嘅有神，即係人要有神氣啦，係咪？如果係影咗眼睛喺度打緊2個圈咁樣，都唔知做乜嘢。你覺得嗰個放鬆嗰乜都唔係嘛？你推嘅就推啦，係咪？啊，單邊要做呢個動作，轉身伏虎，係咪？呢神個神要出嚟啊！即係你夠惡嘅。咩事？要協到佢啦，佢哋協啦，係咪？係咪打過先啊？不戰又唔講人之兵先係最好，但係你有冇神氣嘛？啊，咩事？病貓咁樣係咪先？可能人哋唔想打你都打你啦，你露咗底啦。當然我平時唔需要啦，喺某一啲場合，你惡唔惡得起？眼瞪得大。有時唔係靠惡唔得㗎，有啲就係要靠惡㗎嘛，係咪？虛實分明，即係重心喺一隻腳上面，你諗下，即係一隻腳上面，手重心喺一隻腳上面，咁虛實分明，即係唔會，你一定要，所以要做到嘅話，就係腳與肩同寬，你先做到虛實分明啦。你掹到咁大嘅，一定做唔到㗎啦，係咪？你都唔喺前腳呢啲腳擔唔起，呢腳擔唔起。嗱，你只係喺度轉，其實只係喺度轉嚟轉去，你都係嗰條，你錯唔開呢個位嘛，係咪？動作連綿不斷，即係唔好斷勁啦，即係話頭先話推手推車嘅例子啦，係咪？啊，好，好啦，佢推過嚟，咁啊，聽啦，失晒身法啦，係咪？邊有咁樣？肩同胯冇合嘛，係咪？哇！你肩咁已經伸咗身法啦，係嘛？
你唔可以失身法，你自己要咁樣啦。好啦，呢啲簡單介紹咗啦，下一個。好啦，學咧唔係淨係，唔好講咁多啦，我呢堂嚟，我學識個動作得㗎啦。咁如果你只係咁低，學識個動作得，你唔使跟我學啦。你去公園啦，揾邊個你睇得上眼，你就跟佢學啦。我哋學嘢係要有道理，即係學英文一樣。我唔需要學咩㗎啦，我識得同人hello how are you good morning。咁你使乜讀咩英文啫？係咪先？你讀嘅話，你就要了解入邊嘅嘢啊嘛。要權利個道理喺邊度，嚟自邊度就嚟自太極圖，一陣會有嘅。同個太極有咩關係？拳法啦，寫拳法意思就係學英文有英國嘅文，要學文法，一打拳都有佢嘅法㗎嘛，係咪？譬如頭先講嘅肩同胯合，呢啲就係拳法嘅要求㗎嘛。拳法上面嘅身法嘅要求，你身體要點樣？功法練功有，即係功法嘅話，即係話你懂唔懂？嗱，譬如呢個扣腳轉身就係一個功法嚟啦嘛，即係你轉身嘅功法。轉身功法咧，起碼我冇去數過，因為視乎啲動作做咩動作，就起碼都5、6個組合嘅一個動作。即係一個英文字有好多個字母組成嘅，但係有啲係必須有嘅，嗰啲唔喺呢度講啦。有啲功法，每一個動作都會有嘅。其實英文都好近似啊！我同你講，每個英文字都會有個響音，係咪 ？A-I-O-U 啊，任何一個英文字都會有嘅。如果有啲又冇嘅咧，譬如 Y、W-H-Y、Y 就冇啦，係咪？但係 Y 就係半響音。呢啲就係英文嘅特色，英文字嘅特色。打拳有佢特色。每個動作都會有嘅，你先至組合到出嚟嘅。身法頭先講咗，步法就睇下下邊嗰度睇唔睇到下邊啊？傳統師傅教法，全拳，咩叫全拳不全理啊？全拳係乜嘢啊？公園嗰啲係全拳教你打。呢套就係八段錦，呢套咧就係24式太極拳，簡化24式，嗰套咧叫做陳式。呢個就教你拳，咁拳你嚟自邊度？點解要係咁樣啊？你點解要係咁樣？我咁樣得唔得咧？轉咗身之後，我中意咁樣啊，我覺得舒服啲啊，我咁樣又得唔得咧？咁有拳法嗰度管咗佢，有功法，有步法，點啊？全拳不全理，唔教你；全理不全法，即係個功法冇教你。即係你做出嚟嘅係冇功法嘅。全法不全功，全功不全步，步法先學唔到嘅。點解步法學唔到啊？你跟我學你就知道啦。步法唔夠人㗎，全部打師傅。如果你步法都學到嘅時候，師傅一定唔及你啦。師傅通常都年紀大啲嘅，你又年紀細啲嘅，係咪？你起碼你年輕力壯，反應又快啲。我而家反應都慢咗㗎，唔及20幾歲嘅時候㗎，真係㗎。廿幾歲記性又好啲，反應仲好啲啊！但係你知道步法呢樣嘢就可以啦。往往就係話，咦，我學咗套太極拳喎，咁我識唔識用咧？用即係話一般嚟講就講自廢防身功能，識唔識用咧？簡單嚟講，你唔識。而家所有即係以內家拳嚟講，內家拳我冇學過，我唔敢批評。我淨係批評內家拳啫。咩係內家拳啊？3大內家拳，三大太極、形意、八卦就係三大內家拳。所有你練嘅套路，咩叫套路啊？你記得24簡化24式啊，楊式太極拳81式啊，都一套㗎，係咪？一個接一個動作㗎嘛，嗰啲叫做套路。嗰啲係演法，即係表演用嘅，入門用嘅。如果唔係嘅空白嘅，都唔知點樣教你。係咪？不如你做呢個動作，你就需要呢個做呢個動作，你就需要咁啦。咁明唔明？哦，原來係咁樣。因為你點解你轉落去咁咬住個膝頭？因為你嘅腳冇扣到嘛，係咪？咁可以通過一啲動作去教你嘛。即
即係最基本就學個套路，唔會識得點樣用嘅。如果你識得用嘅就係你感覺上外家打法嚟嘅。練法點樣練啊？要基本功啦。武當功夫得5個基本，主要基本功得5個嘅啫。你唔好覺得5個少喎，千萬首音樂都係5個音階係咪？邊個音階啊？哆唻咪嗦啦，就係5個音階，可以作出千萬首音樂出嚟。顏色千萬種顏色係3個造成嘅，邊3個？三原色啊！睇下無線個 logo，Red Green Blue， 紅綠藍，可以溝到千萬種顏色。所以你唔好睇少5個基本功，5個已經好多啦，5個動作。簡單一個就係踎低起翻身，我做俾你睇下。好啦，你踎低係咪？個個踎低，起身，腳踭起，你練唔練得到啊？腳踭起。當然呢個重要啦，係咪？你能夠發放出去嘅，你咁樣推佢水平出去㗎嘛？你能夠佢能夠腳離地，佢唔係跳出去嘅啊！佢唔係腳跳出去嘅，嗱呢個一定有起㗎嘛。內家拳叫拔筋，太極拳叫拔筋，即係佢腳下冇筋啊，係咪？任你放啦，一定有呢啲。呢度做得好明，好淺白俾你睇啦。一定有個向上嘅動作㗎嘛。但係國家規定套路24式咧，就係無論做邊個動作咧，頭咧都唔好有佢嘅，嗰啲就係費你功夫㗎嘛。我哋中國任何改朝換代咧，其中一件事一定做嘅就係禁習武，一定做嘅每個朝代。而家就唔同啦，係咪？以前嚟講，能夠去作反嘅，全部都係要有力㗎嘛。有功夫更加好㗎嘛，係咪？就廢咗你，唔准入武，直到政權穩定咗啦，先至出嚟嘅。打法智慧防身功能，咁我哋特色係乜嘢啊？啲人就話：咦，先下手為強，絕對就唔係太極特色啊！張嚟，我哋係點啊？我哋係皮不動，皮不動，皮肉動，你先動。我哋係咁樣嘅，我哋永遠都唔會出手先。咁就你上去比賽冇呢樣嘢㗎嘛，梗係第一時間打低人先啦，係咪？所以我就強調就係我哋智慧防身功能。所以你唔好嚟麻煩我，就咁意思啦。仲有啊，我哋嘅勁嗱，呢啲你睇得到嘅，喺呢個角度嚟睇到嘛？呢啲你睇得出嘅係咪？呢啲明勁，呢啲係下等嘅東西。但係我保證你喺網上面你都見唔到。我2009年咧已經係悼聯會活動，我擺咗上網啦。暫時我喺網上面，我得閒我都 search 下㗎。知己知彼嘛，你出現人哋世界，唔好自己閉門造車嘛，都學唔到係咪？嗱邊啲睇嗱呢啲暗勁你睇唔到啦，啊呢啲暗勁你睇唔到啦，係咪？好細微嘅東西你睇唔到啦，呢啲你睇唔到啦，係咪？嗱呢啲睇唔到啦，膊頭係咪？呢啲你睇唔到啦。後邊都得喎，不過一定要知喎，唔知我俾人幫下同一個好多人講嘅嘢，咁俾人知道佢哋，咁就得啦，係咪？嗱，氣鼓，咁就得喎，一定知，意到氣到嘛，唔知唔得嘅。頭先已經做咗啦，係咪？你不過佢，好啦，抽身換影，移形換影，你唔係企喺呢個你嘅面前咧，睇下邊個手骨硬嘛，你改變你個位置就可以啦嘛。我舉咗例啦嘛，你學校打籃球、打足球，人哋掹你都兩邊走噶嘛，係咪？你都唔會撞低佢嘛，除非美式足球啦，就係大四集咧撞低你㗎啦，係咪？你好，本身你都知道㗎嘛，不過你唔好用嗰剎那，成個人硬晒嘛，唔好用嘛，覺得係手嘛。四兩撥千斤咧，
暫時我未叫你真係曉嘅，嗰啲只係理論，見聞生義，即係見到呢句説話，自己喺度好似作文嘅老師出咗條題，自己喺度作。其實咧就係、你跟我喺你拜咗師之後，第4級、第5級第一堂你就學到啦。因為一學散手嘅時候，你必須要知道呢個技巧係乜嘢。啊，原來咁簡單嘅，就係、任何人都做到嘅，唔使練嘅。啊，但就係有啲技巧啦。啊，技巧當然有啲技巧唔係一個技巧，而係之前你學咗一堆技巧，然後呢度再加上呢個你就用得到啦。啊，因為我哋唔會有打沙包，你睇一枕都冇噶嘛，俾所有人睇啊，纖纖玉水一手袖一枕都冇噶嘛。你睇我都瘦噶嘛，我唔係大隻佬嚟嘅，好多好大力，唔係靠嗰啲噶嘛，都係靠啲技巧。啊，最後示範就係有形招式，就頭先都做咗一啲㗎啦，係咪？啊，都係轉一個啦，轉身伏，我哋嘅轉身伏虎係咪？佢一邊大，一個轉身伏虎，咁樣做出去啦，係咪？呢啲咪有形式招式啦，單邊，單邊，啊，呢個單邊啦，跟住咩啊？你睇最緊要，無知無識。呢啲都係初級同好下等啊！呢啲係初級東西。佢教呢啲無專無識啦，指下天曉嘛，伸手指下天，我睇下，學到啦，學到啦。嗱，佢一個手打嚟，呢度指下個天，你指下個天，學到啦係咪？如果腳踢嚟，你督下個地喎，你扶一扶㗎啦。呢個唔能夠發放啦，因為唔出嗱。誒，已經可以啦嘛，出去啦係咪？有咩咁難啫？識又唔識啊，太多啦！跳埋兩手識嘛？跳埋兩手我睇下，嗱學到啦，嗱佢打你咧，你又唔使指天篤地啊，就跳埋兩手，已經入到位啦，係咪？嗱，就可以啦，夠簡單未？就係咁簡單啫嘛。右手揮上周身同處揮手，咁啲示範嗰度頭先兩拉落嘅時候，呢啲就係啦嘛，你碰邊度都可以啦嘛。呢啲碰邊度都，呢啲周身同處揮手。天下間嘅功夫，如果有個人冇咗兩手，一定冇得教你嘅，因為全部都用手嘅，唯一就係太極，收埋兩個手都可以係咪？啊，你收埋兩個手都可以啦嘛，碰下邊度都可以啦，係咪？啊，一腿千斤墜。一樣啦，係咪？開始暗藏嘅玄機，而家到4點啦喎，繼唔繼續？繼續講。嗱，你約咗人嘅就早啲走啦嚇，有興趣啦。我哋準備啦，太極就暗藏嘅玄機啦。嗱，我哋首先咧知道太極圖係人都知啦。一般見到嘅咧就係後天太極，因為點解係後天嘛？先天即係你前世係乜嘢睇唔到噶嘛？先天就第一時倒翻轉嘅係咪？單獨咁睇唔到佢咩玄機嘅，要將佢拼埋喺度拼。嗱，將兩個左右拼埋，再拍埋啲，再下一張嚇。咁啊出嚟呢個啦，呢個全黑嘅就係陰啦，陰中一點陽，陽中一點陰。但係你要留意到嘛，佢組合係點啊？係咁樣去做出嚟嘅嘛。係咪？呢個八字喺數學上無限大嘛。嗱，跟住同你介紹個推手，個推手好簡單啊。個雙推手你容易理解，我只不過係咁樣喐就睇到嘛。嗱，一係調翻轉頭啫嘛，係咪？即係調翻轉頭嘅八字啊。好嚟，嗱，即係只不過係咁樣做啫嘛。跟住你學下發勁嘅動作啫嘛。好啦，調翻轉頭嘅係咪？嗱。調翻轉頭嘅，呢個係難理解一啲嘅喎，呢個係難理解一啲嘅喎。明白咗嗰個八字嘅出來源之後，跟住睇下，咁我哋有邊幾個方位咧，或者邊幾個徑咧？嗱，首先一個圓嚟講，有個呢個平圓係咪？跟住斜圓，有左就有右啦。跟住仲有咩啊？仲有個立圓係咪？當呢啲組合埋咧，就出現呢個啦。
所以話你話太極有8個方位，邊個8個方位啦？呢8個方位已經係由立圓、平圓兩個斜圓組合出嚟㗎啦，就要學呢啲啫嘛。呢個就畫出嚟啫，具體嗰個圈你點轉出嚟咧？呢先係最巧妙嘅地方嘛。要學太極，即係套路係最入門嘅東西啦。你就要學推手，推手勁用勁不用力。咩叫力啊？好嚟，你咁啊？呢啲有力啊，呢啲打啊，呢啲係勁啊，睇唔到噶嘛。即係呢啲啊，你睇唔到噶，冇撞擊噶，挨到推嘅力係好大噶，同唔同意推嘅有好大？嗱，你有啲懷疑係咪？又舉個例你聽下，你屋企個雪櫃夠重啦，要移位，你太太哎呀，我唔夠力，你幫我推啦，你咪埋到去，咁樣整個雪櫃嘛。你朋友架車死咗火，叫你後邊同我推住佢，你會咁樣嘛？你踢佢一腳嘛，車身俾你踢甩咗，佢都唔喐啦。你推車推雪櫃點啊？你都係頂住佢，咁先推到噶嘛。所以推嘅力係大過你撞擊噶嘛。但係外交工全部都係撞擊噶嘛，係嘛？撞擊，所以打沙包啊，啲撞擊嘅力，我哋要挨住嘅，啊，全部都挨住噶嘛，係咪？全部都挨住噶嘛，冇撞擊嘅，所以唔使打沙包。啲女士纖纖玉手都好，又唔會起晒腫，又唔會成身有筋肉人一樣。譬如推手，勁步單推手啦，介紹下。勁步單推手，睇到嘛？係整個身去轉，就唔係你方方見到啊！睇下身唔轉，手去轉啊！我哋整個人轉，手係反而唔喐嘅。呢個手喐就因為你身轉，就唔係咁去轉啦。雙推手，雙推手，係咪？太極拳嘅精華唔係喺太極拳套路嗰度，喺推手嗰度。喺推手嗰度，你要發覺，你平時你判斷唔到啲距離嘅。你喺呢度判斷距離，你慢慢去仔細體會下經絡嘅走法，係咪？師本就咁樣講啦，而事實上亦都係咁樣。對翻個力嚟推過嚟，要感應3樣嘢，邊3樣嘢啊？你覺得一個力推嚟，你要感應邊3樣嘢啊？方向。冇錯，首先佢方向咧，向住你，向住左右兩邊，通常都向住你㗎啦，係咪？人推你嘛，力嘅方向，仲有咧大小、速度係咪？佢快定慢？佢慢一樣可以推到嘛？你推一件嘢都係好慢都推到噶嘛？要感應呢3樣嘢，係咪咁？係咁樣，但係呢係嘴巴講，但係實際上應用嘅時候就比較複雜一啲啦。呢個係需要長時間學習嘅嘢嚟嘅。啊，跟住腳步雙推手，好啊。咁你腳步雙推手，轉圈，前後都有嘅，不定行推手，點行？負擔推手都一樣啦，請嚟。即係本來就係講呢個啦嘛，係咪？好啦，為咗你要明白咩叫動作要做到位，同埋點同呼吸去配合，咁大家可以嘗試下做。嗱，因為你企起身嘅時候咧，你會碰到隔離左右嘅，你又將身擺斜佢就唔會同隔離左右。你想學習體會就做呢個啦。企起身嘅時候，你身體會碰到其他噶嘛？譬如身擺側啲啊、斜開啊、錯開就得啦。企出嚟，好啦，我哋先學一學個動作點樣先，然後我試同你分解要注意啲乜嘢好啦。手都不如缺，推重量好太極，然後吸氣，向上呼，上吸，落
負。好啦，我重複做。我哋落咗負，上溝落負。好啊，咁樣咧即係手部嘅運動。而家等你體會下，要點樣做到先有功，即係有內涵啊！好啦，我哋再由呢度做起。跟住好啦，跟住手盡擰，手指要放鬆喎，盡擰，擰到盡頭咧有隻手指拉住係邊隻？尾指。你冇感覺咧，因為你手斜仲係斜嘅，你冇反到去後邊，擰到盡尾指。尾指就內緣生經、外緣小腸經牽引到呢條經絡，上落。好啦，唔好望我，望你自己嘅手，將中指相對成一條直線，手掌同地面平衡，手踭自然伸直少少。邊隻手指拉住？你做到嘅。邊隻手指拉住？中指啱啦，中指係心包經，所以你只係咁樣去做係冇功能嘅，你只係活動下，即係活動下個肩膊啊咁樣，你要做到位先有嘅，咁啊叫做到位就有啦，係咪？好啊，等佢坐翻低，因為做一個動作要做到位先做有牽引經絡功能，先達到養生嘅目的。咁至於話心法嗰度，我只係用口講啊，譬如你做頭先只係做一個動作，其實我哋要咁樣嘅，我哋要想像兩手伸到地平線，宇宙依然你想像幾大就幾大。上臂彎之間手集到團宇宙間精華之氣頭頂，落團氣經你頭頂百會有你頭頸，又係個小腹。一分嘅時候，嗰團氣經兩個大腿小腿再經已經傳入地。再重新諗兩個手臂伸長伸到地平線嘅邊緣。嗱呢個我簡單啲啦，呢下就做收息啦。上臂彎手之間手集咗團宇宙間精華頭頂落，團氣經你嘅頭頸，好啦，最後落到丹田。然後想像氣就收歸丹田，最後要氣要收歸丹田。我哋練功嘅時候，要練功目的係咩啊？就練氣啊嘛。咁所以點啊？我哋練功就一定要收功，將啲氣收歸丹田。就咁樣。頭先我略略用口講就係個心法。心法係咩啊？心法就係話你做一件事嘅時，即係你做一個動作嘅時候，你要諗住啲乜嘢嘢。呢個咧就係觀氣動作嘅心法，就要諗住呢樣嘢。好啦，簡單介紹我哋嘅課程啦。一陣間我今年咧年頭咧，我做咗個網站嘅，多啲我哋嘅太極養生嘅資料。一陣間你可以影低佢啦，佢有個廣告喺度。咁我哋主要安排係乜嘢啊？我哋適合對武當山道家、太極養生及武術文化有興趣嘅人，希望藉住學習咧，改善身心靈嘅人參加。即係我哋當一個文化去學習，唔係話學完之後咧睇下可唔可以做武林盟主啊，去攞世界冠軍，唔係呢樣嘢。通過當係一個文化學習，我都係。我哋難得係乜嘢啊？我哋係有系統嘅，往往係點啊？我啲人就，咦？我學咗太極之後，我既然係三大內家拳三大，有三大拳種係咩啊？頭先講咗太極拳仲係咩啊？形意拳、八卦掌啊嘛，係咪？咁跟住我就揾個形意拳嘅師傅學，跟住跟個八卦掌師傅學，全國公認佢係最叻㗎啦。你覺得拜一個師傅有齊三樣嘢好啊，定係拜三個師傅好啊？三個好，好啊。我解釋你聽啫。太極嗰個咧就喺遼寧，八卦嗰個咧就喺貴州。好啦，形意嗰個咧就喺雲南。平時學你冇問題嘅，我就冇嘢多，就係時間多得閒去。好啦，一對過，你要知道傳統武術係，你既然學傳統嘅東西，三節兩壽。你要三節就係新年你要去拜年啦，
中秋啦、冬至啦，另外就係師傅師母嘅生日啦，已經冇講話你師傅師母娶新抱，或者係有個孫文。我問你去唔去？你有幾多時間去？你有冇諗過呢啲問題？我冇啊，我交咗學費得啦。咁你交學費就學交學費嘅嘢啦。你唔好希望師傅有咩秘訣啊，咩傳俾你啦。人學咩你學咩啦。如果人學咩學咩，我使乜要到山長水遠走佢啦？係咪？我就係問你有冇多時間？有時間仲要有錢。啊，你可能遇到個喺牡丹山山腳有好舊嘅廟住到個龍像喺度。你睇佢好寒酸嘅，咩都冇嘅，因為佢都唔會有。咁佢話：我想拜好啊，我可以收你做徒弟嘅，你同我一齊住咯。咁啊難得啦，係咪一齊住？啊，朝頭早又練，夜晚又練。不過你早過起身煲水佢洗面，遲佢個飯同佢洗衫。你喺香港你都揾個女傭同佢印傭同你做啦。你去到要同人洗衫，人同煮飯同佢倒談判。跟住來不來，佢又會話：我都呢一把年紀咯，我有個師兄幾十年冇見，以前同佢好好嘅，佢喺雲南，喺華東人嗰度，我真係好想今生能夠再見佢一面。你聽到你點做啊？大聲啲！好師傅，我陪你去啊！幾多你想坐咩？坐飛機啊？坐咩咁樣？計埋幾千蚊，我補貼你一半啊，師傅。梗係叫你搞掂佢啦，佢冇叫你搞掂啊，不過佢話好嗱，呢生人能夠見佢一次面就最好啦。你話俾佢聽啦，咁你自己辦啦。好多嘢唔係你想象中咁樣嘅學傳統嘅嘢。好啦，我哋難得咧就係太極形意八卦，我哋有個系統嘅。嗱，我唔係教你形意拳喎，我係教你五行嘅功法。因為太極功法嘅根就係嚟自五行同八卦。個太極圖圓就係八卦 ，S 線就係五行。新東老師就攞咗五行同八卦嘅功法，再加上佢自己創新，就組合埋就係太極嘅功法。咁有八卦。有太極咦？有得五行，都唔係形意拳咩？形意拳嘅根就係五行拳。你學咗五行拳之後，自然可以解破形意拳。形意拳有12形，我只能夠教你3形啫。龍形、馬形、駝形，我只係教你3形啫。通過呢3形就啟發下你。既然太極就係收埋兩手得啦，仲使咩？仲需要咩形啊？係咪？嗰啲你依然表演用啦。嗱，你知道下就可以啦嘛。我哋難得咧就係，如果你間學話，我一個系統入邊就已經包齊晒啦。個課程咧就長短都有嘅喎，短到養生功初班4堂免費班係咪？長嘅阿昌學咗幾年啊？21年。阿方啊？20。未學完。點樣啊？終身學習。就係咁多嘢學，我到呢度，你千祈唔好咁樣講。我絕對唔係龍武林高手，我經常咁講㗎啦。我只係掌握到一啲嘢，就算掌門人好多自稱掌門人武術9段啊，我可以看破佢嘅，我只能夠咁樣講啊。我唔係龍武林高手。因為人哋揾你切，千祈唔好有切磋呢樣嘢，切磋就係埋嚟向你挑戰。不過我哋中國人咧講得好聽啲，同你切磋。既然向你挑戰，梗係想打低你啦！唔通就俾你打到你頭都面中氣啦？我服啦咁啊！你唔相信嘅，再睇翻葉問啦。葉問嗰套有幾集我唔知道，就係個金山爪，係咪？即係西北。跟落嚟廣東，逐間武館去打，
最後打得咁多，真係唔夠。最好邊個最勁嘅葉問就係揾葉問，你嗰啲人同佢切磋，就係打低你，佢先至可以喺度開到館啊！要打低又唔係容易嘅喎，唔係啲功夫好唔好，呢個唔係主因，最緊要具備嘅條件係咩啊？心狠手辣唔慳毒，你做唔做得到？我問你。啊，跟住落嚟嘅節目咧就係有徒弟阿方同大家分享佢嘅學習心得。各位大家好啊，師傅好，師母好，咁多位理事好，咁另外咁多師兄師姐好。其實後邊聽唔聽到我講嘢㗎？咁我唔係，唔該晒。有咩好啲嘅話？啊，係啊，會爆咗其實。嗱，咁我咧就係阿師傅第4位徒弟，咁啊跟咗阿師傅20年，不過我哋好後生咧，就跟阿師傅嘅，一定要強調，佢成日都係咁講。好啦，咁我咧係今日嚟咧係想同大家分享我嘅故事。咁我跟阿師傅20年，學咗太極，對我有咩好處先？咁頭先阿師傅講咗好多好處啦，係咪？咁我就想分享我自己嘅故事。2012年我就有癌症啦。咁跟住做咗手術、化療、電療，食咗10年藥㗎啦已經。咁到今日嚟講，咁我就即係想分享少少嘢。我喺癌症嘅時候咧，咁大家其實而家都聽到問癌會變色，係咪？咁好驚㗎嘛，係咪？咁我做緊治療嘅時候，其實就好奇怪嘅。基本上咧，我係頭嗰2-3日，我打咗6針，頭嗰2-3日唔舒服。咁跟住咧，全期之後咧，都冇咩特別嘅唔好處嘅，即係或者都俾人哋精神啊咁樣啦，或者我做手術嗰陣時，我第2日我已經跳落床嗰度可以打太極嘅，咁所以咧，咁我先頭就唔覺得係咩問題，但係跟住我做完手術做晒呢啲之後咧，我就係去做化療嘅義工，我做好多義工去陪診，咁我接觸到好多癌症嘅病人。咁喺呢10年8咗，我經歷咗咧，就話睇住佢哋同我有咩分別啦？有學太極冇學太極，有運動冇運動，其實係有分別嘅。咁最近咧，哈佛或者係其他好多機構咧，都做咗一啲研究，最好嘅運動係咩咧？其實太極拳係其中一個。咁另外諾貝爾獎今年咧，嗰幾個得主咧，其實都係講緊免疫療法，咁同我有咩關係咧？咁我就諗起阿師傅，成日都話我哋學太極捨己從人，真係嘅，技擊入邊都係，我哋做人都一樣。我喺癌症治療入邊咧，我發覺我同人哋唔同嘅話咧，就係我對癌症入邊咧係冇抗拒嘅，即係對佢，譬如佢一定係有好多唔舒服啦，咁我會去接受。我會同佢共處。其實我而家一路做好多癌症病人都一樣係咁樣。我哋個心態係咩咧？要去接受免疫療法，其實都一樣嘅。佢係即係提升我哋自己嗰個身體嗰個細胞，去對抗嗰個癌症。其實同道家嘅思想都好一樣。我哋唔會係，譬如師傅話，人哋打嚟你唔會打翻佢，我哋係轉身，跟住轉身去接受佢，然後再將佢融化喺個身入邊。如果阿師傅嘅技擊就話用一支招式，咁將佢放出嚟啦。譬如阿昌師兄啊、寶師兄佢哋，即係入咗嚟，佢唔係就咁硬生生咁推佢，其實同我哋去嗰個身體，我哋用免疫療法都一樣。我發覺最近咧，我就都好睇好多噶嘛，同埋我哋嗰啲陪伴嗰啲癌症病人去做治療嘅時候，其實都一樣。佢哋越唔想對抗，越唔想去有呢個癌症，或者佢會覺得好唔舒服，我接受唔到，呢啲全部咧都會令到你嗰個癌症咧係比較係難接受啲、辛苦啲嘅。但係當我哋接受咗佢，唔去抗拒佢嘅時候咧，再用翻自己身體嗰個細胞，再去做嘅時候咧就會唔同啦。咁
咁呢個其實同道家嘅思想一樣，你係要同佢合一，跟住將佢再還翻出去。咁呢個咧就係我喺跟阿師傅學習咁多年嚟一啲少少經驗嘅分享。多謝各位。唔該晒方師姐。方師姐咧就打太極咧好有仙氣㗎嚇。咁而家個環節咧，我又要咧就再請翻師傅出嚟啦，為大家回答問題喎，好嘛師傅？大家有冇咩問題問師傅先？你最後3個問題。三個問題，好，三個問題。呢位先生，各位好，我上起呢個太極養生班嗰陣時咧，咁我自己本身我1年365日都係沖凍水嘅，但係阿師傅就講我哋就唔好沖凍水，沖暖水。咁我就都聽阿師傅講，我就早嚟開始沖翻暖水啦。但係我唔明個原因究竟係喺邊度咧？差喺邊處咧？如果我繼續又沖凍水嘅話，係咪會對我譬如話練太極啊咁有其他嘅阻礙或影響咧？嗱呢個咧就我只能將我自己個人嘅經驗同你講啦，即係我師傅嗰啲唔會去到咁仔細嘅，我覺嗱第一就係你一沖凍水咧，啲毛孔咧就會收縮，即係收晒嘅，係咪？我哋練氣嘅，我哋練功嘅時候，身體我哋未必會出汗，視乎天氣啦，但係一定會身體要發熱。發熱嘅話，可能就出微汗啊。如果係天氣暖啲一啲嘅時候，咁毛孔會張開，咁你一練完之後，往往就係、譬如好多人就練完功，跟住食嘢，跟住要翻工㗎嘛。翻工譬如熱天出咗一身汗嘅時候，有陣味啦，所以要沖涼。咁你一沖凍水落去嘅話，嗰啲毛孔急速咁收縮咧，就唔係咁好。沖暖水，所以我就話我哋練功係需要保暖，要注重保暖就可以啦。所以你練任何門派嘅氣功嘅度，佢都話唔好冷氣吹住，唔好風扇吹住。譬如喺戶外唔好當風吹住就咁嘅原因啦，唔好攝到啲寒氣。主要就係咁樣。最後2個問題。如果冇問題就多謝大家嚟參加呢個講座。多謝。喺離開會場之前咧，我邀請大家咧可以影一影呢一幅PowerPoint 啦。咁因為裏邊有個 QR code 嘅，咁大家亦都可以入師傅個網站度，裏邊咧就會好多資料，關於我哋嘅養生功嘅資料啦，甚至係我哋其他嘅資料，或者係包括我哋以前曾經表演過嘅圖都喺裏邊嘅。好，咁我交翻個環節俾大會先，唔該晒。好多謝羅師傅嘅精彩分享，同埋大家各個師傅嘅分享示範。咁我哋而家有請我哋鳳形師館嘅副館長葉漢堂副館長去頒贈呢個紀念品俾羅師傅。慢慢